較耐節奏，坐船有帶條，你有個柴條。手波，點解你講呢套歌都唔係，呢首唔係，唔係呢首。得㗎啦，其實照落。好啦，攞翻你嘅課堂練習出嚟啦，係咪做嗰兩題功課？點解你快試過啊？做咗啊？第18、19頁啊嘛，識做晒啊，大佬。18、19頁哎呀！錄咁都係不是你做係啊？我哋要計個半徑啦，咁呢度 B C 係切線一左右啊，咁啊所以咧就我加翻個半徑出嚟啦，分個半徑出嚟啦，連埋呢兩條線佢啦，咁啊呢兩個半徑係啱到先，呢兩個係啱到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會有個90度角嘅，因為半徑上先我畫張圖咯，但係你考試嗰陣係要寫嘅，咁你都識得畫圖。因為係好講嘅嘢咧，你要解釋俾人聽，點解佢咁做啊？我 CV 係要求文嘅，咁啊要求以後啊嘛，寫啲其他嘅好，咁啊，解釋咗呢個講頭先，呢個好重要嘅，因為你如果唔係咁做，就會好多事情啦。好啦，跟住咧，學生方面啊，咁我哋咧就邊長時間去點個時地出嚟咧，睇下佢啊，車邊係啱唔啱？車邊嘅時光，好，咁然後佢會等於咩咧？你就將呢一係考嘅次咁樣啦，係12次。咁啊，上嚟認識之後咧，其實係啱嘅，我哋知道咧，你試下解方程做落去，睇下咧可以成功計劃出嚟咯。你係啊，咁啊，三分我哋確實係啱啲加啲意義嘅三個。咁啊，同式 A 嘅2加 2AB 即係2乘R6乘6，咁然後咧就再加 B 嘅2方，咁呢個係 R2次，再加12好啦，咁呢個變咗 R2次加2乘6係12R6再加30，咁呢個等於 R2次加1乘4。好。考水，得咗。睇下明唔明啊？好，咁跟住如果你睇得清楚咧，兩邊都 R2次方。